我跟住咧就解釋生產可能線嘅情況啦。生產可能線嘅意思咧係我用盡咗資源，我可以生產到產品 Y 同埋產品 X 嘅組合啦。咁有兩種情況嘅，我哋解釋第一種情況先啦。我哋可以睇一睇幅圖。咁假設咧用盡晒資源，而我唔要任何 X， 我全部去生產晒 Y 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可以咧生產到10個 Y。咁當然我哋冇 X 啦。好啦，假設咧我哋想要一個 X 喎，咁我哋就攞多啲資源去生產 X， 咁我哋咧就少咗一個 Y 啦，咁就變咗係1個 X 9個 Y 啦。咁一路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睇到，因為資源咧係有限嘅，咁樣咧我哋越係生產 X 嘅話咧，我哋就越少咗 Y 啦。生產多一個 X， 我哋就放棄咗一個 Y； 生產多一個 X， 我哋就會放棄一個 Y。咁越多 X 嘅時候咧 ，Y 嘅數目就會越少啦。去到最後咧，就係10個 X 0 Y 啦。咁將呢一啲嘅組合連埋一齊咧，我哋就會叫佢做生產可能線啦。嘅意思就係咧，我用盡晒資源之後，我可以生產到嘅 X 嘅同埋 Y 嘅組合。咁由於咧佢放棄一個 Y 就會多一個 X， 放棄一個 Y 就會多一個 X 嘅時候咧，所以我哋見到呢一條嘅生產可能線咧係一條直線嚟嘅。